大家有冇見過呢啲乳霜啊？佢呢度寫咗嘅，寫咗個呢度係啦。呢啲咧就係啲水分嘅乳霜啦。咁如果咧呢個乳霜嘅作用咧就係佢好好地咧係幫我哋嘅乳房啦，甚至係 BB 嘅皮膚啦，即係佢嘅屁啊、屁股個位啊，或者係啲肚墩個位咧，你需要幫佢做一啲乳液嘅按摩啦，或者係保護水分嘅話咧，咁呢一種就最好啦。因為坊間咧太多種咧，都係含有一啲香料啦，或者係一啲唔太適合又唔天然嘅嘢咧，就令到啲皮膚咧可能會更加紅腫或者更加乾燥㗎啦。另外咧，想提下啦，如果你真係發覺你啲皮膚或者你 BB 皮膚比較敏感嘅話咧，教你嘅小 tips 啦，就係買啲原本嘅一啲未煮嘅麥皮，一啲大嘅麥皮，咁樣入喺啲茶包袋度，然後放喺水裏邊咧，佢自然嘅維他命 B 咧都會透咗出嚟，滲透咗出嚟。你可能捏下佢啊，咁愛嚟咧敷 BB 嘅面仔啊，係啦，最好就試下喺個臀部或者係屁股上面啦，或者係大腿上面試下先。咁然後咧同佢沖涼咧，其實都可以保持佢個濕潤度嘅喎。千祈唔好用太多個母乳，因為太黏啦。好多時咧母乳鹼大家話好好用，其實咧都未必㗎，可能係適得其反嘅咋。